你好，做咩㗎？呢度係咪余定富屋企啊？余定富？嗯，冇姓余㗎喎，但係佢發位置喺呢度喎。確定係呢個位置咩？姓徐嘅就有。哦，係啊，姓徐嘅。嗰個係我老豆嚟㗎。哦，做乜嘅咩？佢叫個咁靚女嘅上嚟啊？佢話叫我上門幫佢嘅仔洗頭喎。上門洗頭？哦，有啲咁嘅行業嘅咩？係啊，而家揾食艱難，咁咪做多一個行業咯。哦，我老豆又係嘅，叫個咁靚女嘅上嚟。入嚟入嚟。嗯。係啦，我需要點做？攞張凳過嚟坐緊得啦。哦，係啦，靚女。你咁靚女，我可唔可以申請預約下一次㗎？預約下一次啊？哦，係啊。好啊，咁啊，我幫你洗頭先啦。好。你等我幫你拿條毛巾先啊。好。哎呀，靚女你，唔好意思，你專唔專業㗎？唔好意思。唉，真係。我而家開始啦嚇。好。舒唔舒服啊？我想問下靚女，你專唔專業㗎？專業㗎，因為我以前係開髮廊嘅，我都係做到執笠啦，然之後先上門幫人洗頭啫嘛。哦，難怪。即係做到執笠先做上門㗎。係啊。一係咁啦，靚女，你幫我，你都係幫我洗。靚女你冇俾我撞到牆啊！唔會，入嚟，係，嗱呢度啦，可以我幫你洗淨先啊。靚女你下次你都係唔好錄啦。你翻去啦，啲錢我等我叫我老豆俾你得㗎啦。